全新嘅海洋公園咧，係俾咗一個好大嘅 impact 俾我哋成個 team 嘅。我哋有一個責任，要將一個更加大嘅 impact 帶俾香港嘅觀眾。呢次係我哋所熟悉嘅海洋公園呢30幾年以嚟最大嘅一次嘅轉變。This is a new child for us, a world-class image of Ocean Park. 整件事係好高難度啊！建設喺度做緊啦。咁同時間咧就個廣告又喺度製作緊啦。規模真係大啦，等1年都未必等到一個咁樣嘅 storyboard。係前所未有最大嘅挑戰。維港咧就分開，跟住咧就成個海分開，咁啊船咧就頭咧。其實真係一啲都唔簡單，做咗第一個 test 出嚟咧，其實係浩大嘅一件事。我覺得香港係需要一條有咁樣水準嘅廣告啦。導演揾啲 model 砌埋出嚟，條片好似拍出嚟咁，已經可以俾大家 preview 到件事。咁呢樣嘢係比較難得同埋好少有咯。即係嗰個好慢呢個咁樣戒一戒開咗個水。喺震撼同埋elegant 裏面攞到嗰個平衡，實係非常之難。咁個細路仔會俾啲魚食啦，咁我都要做翻多啲魚。話做後期做 CG 啊，由冇到有，每一步去 fine tune 佢咯。水係最難做嘅 CG 嚟。Is waiting for you. Please come. 10個 like 啊！而家好期待佢出嚟。我即刻想帶晒所有朋友去啊！如果我係魔法師，我就唔使俾鯊魚食，因為我都可以將自己變埋鯊魚咯。